嗱，各位，咁我哋應該就搭呢個巴士。但問題咧，下一班車佢要去到1點鐘先有喎，1點鐘。咁但係咧，我睇過話咧，如果我哋搭去三島嗰個咧，咁12點半就有車。不過我唔知個巴士站喺邊一度。12點半有車，因為我問下個 staff 先，即刻買飛先啊，大佬！好啦，大家咁啊，12點13分啦，差唔多就12點半啦，咁就架車就應該會嚟嘅。咁我就喺度咧排定隊啦嚇，費事陣間會冇位坐，係啦。咁咧就係啦，咁我執晒所有嘢啦，換晒衫。咁我最後都係決定忍唔住，將我呢個嘅Delivery 嘅防雨防寒外套搬咗出嚟，係啦。咁當然啦，以防萬一我擔埋把遮，平時都唔使淋雨。其實把遮可以唔使擔都得嘅，因為我而家我袋咧仲有防水袋添嘅，大家有冇見啊？係啊，防水袋嚟嘅。咁所以咧，其實就我知笠住頂帽，基本上都冇問題。遮都可以唔使拎出去。不過我既然打遮，點解唔攞遮係咪先？係咪？即係無謂又要咩？你攞把遮又唔用喎，你攞嚟做乜嘢係咪先？況且我哋行完山啦係咪先？咁都基本上都可以攞把車出嚟就 OK 嘅。好，咁而家就等緊巴士啦。咁我哋就呢架係去三島嗰邊嘅，係啦。咁我哋就搭到去三島嗰邊，再轉 JR 翻東京。大致上就係咁嘅樣。咁另一方面啦，咁就係點解要着呢件衫咧？咁其實我想講咧，我外套入邊咧仲有件多功能背心嘅，其實冇除到，係因為咧我想減重啊，係啊，其實我而家我嘅背囊已經塞好啦多嘢㗎啦，咁盡可能咧將我啲好多啲多餘啲嘢咧，我就着上身啦嚇，咁就令到我個背囊就冇咁大啦，就唔會話咁容易咩嘢先。好，架巴士嚟啦，我哋就可以上巴士啦，耶！等到翻到東京車站咧，我再執一執個行李啦，包括而家我10套裝，執完之後咧，咁啊直接就去上野嗰邊，即係我 book 咗個民宿嘅地方咧，咁然後就 check in 啦嚇。好啦，大家。咁我哋已經到咗呢個三島站啦。我哋 total 咧係搭咗2個鐘頭巴士，係啦。我哋由呢個富士宮嘅5合目搭咗2個鐘頭巴士先嚟到呢度，係啦，三島站。咁之後嚟咧，我下一步啦，我就諗住咧就直接翻去東京先嘅，因為咧我想將我寄存喺行李嘅東京咧拎翻嚟先。咁跟住咧，就將呢個行李咧就拖到去咧我喺上野咧就 book 咗個嗰啲膠囊旅館嘅地方先。咁但係咧，依家其實咧我有個疑問就係咧，因為其實我哋而家係三島站啦。咁三島站咧，咁啱咧，其實係亦都係新幹線嘅途經嘅車站嚟嘅。咁我就喺度諗緊啦，我到底係要俾貴少少去搭新幹線，咁或者係快啲啦，1個鐘頭之後翻去東京，定係話咧俾平啲咁啊搭翻東海道本線咧？咁但係要2個鐘頭嘅，一個就係4000日圓，而另一個咧好似係2300嘅，咁啊分別就係咧東海道本線嗰個咧就要搭2個鐘頭16分鐘，如果搭新幹線嘅話咧，咁就只需要1個鐘頭就到噶啦。咁但係咧以我目前而家考慮嚟講咧，其實我係想早啲翻去民宿會好啲，所以咧我係最後決定啦，我會寧願係俾貴少少去搭新幹線翻返去東京先。所以話咧，陣間落嚟咧大概就3點零啦，咁就會翻返去東京嘅。就咁，我哋即刻搭新幹線翻東京。乗車券の区間をお選びください。幾多錢啊？確認，好似係4000，係咯，4000幾多咁樣。我哋可以入現金嘅，我俾5000。お釣りや切符の取り忘れにご注意ください。領収書をご希望のお客様は領収書ボタンを押してください。発券しています。硬貨をお受け取りください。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好。
哇！快入閘啦！我哋就搭呢個三島去到東京品川，係啦。我哋係要喺東京攞車，因為我哋嘅篋喺東京嘅，係啦。我哋冇辦法去上野住。入閘。得啦，我哋坐車啦，我哋搭新幹線。原來唔使4400啊，4000 yen 都夠，即係大概210蚊左右啦。咦？係應該係呢度。我睇過班車係2點48分就到，應該話2點48分就開出。咁其中一個咧，我咁急住想翻去個住宿嘅地方，原因係因為我電話就嚟冇電啊！係啊，我個尿袋啲電啦喺行完富士山之後咧已經用完啦。東海道線，我哋係去二海方向嘅，即係呢度，係咪啊？朝津係靜岡方面，好似唔同。其實可能係啱嘅。首先，三島下一個站係海，但係呢個係普通嘅喎，唔係新幹線嘅。係咪啊？咁呢度仲有伊豆箱根鐵道可以去箱根嘅呢度，喺前面。唔好搭錯車。啱啱嗰個係東海道本線嚟嘅，就唔係新幹線。我哋唔好搭錯車。哇！我背囊好乸重啊，而家。其中第二個原因就係咧我背囊好乸重啊，大佬。跟住仲有啲臭衫啊，嗰啲即係嗰啲出晒汗嗰啲咧，有啲汗味咧，我先將嗰啲嘢全部執翻落去嗰個旅館嗰邊先，唔好理咁多啦。好啦，咁而家就45分啦，我哋咧咁就會搭呢個2點54分前往東京嘅，咁個閘停，佢就好似我哋前日咧，我哋翻返東京由新富士咁樣咧，咁個閘停。三島站咧，咁就係一個比較一般嘅一個車站啦，咁所以咧咁就佢唔會好似啲大站咁樣咧，會有啲飛站嗰啲嘢，係啦，咁。你喺度搭新幹線啦，咁基本上搭嗰啲車全部都係各站停嘅啫。號車と14號車から16號車です。我哋要去6號車邊啊，因為佢講我話1號車、6號車係自由席。Kodama 724 bound for Tokyo is arriving at track number 6. Please stay behind the yellow line. Non-reserved seats are in cars number 1 through 6 and 14 through 16. まもなく5番線に14時55分発こだま其實同人壽搭自由席會好啲啦，會平好多。呢度翻去東京2嚿水啫。你諗下搭的士都唔止2嚿水啦。我哋嚟東京第3次坐新幹線啦，頭嗰2次就分別就係新富士翻東京，同埋東京又翻新富士。今次第3次坐啦。因為我轉頭要拎啲嘢出嚟，係啊。
哋有翻到東京啊！大家，而家係3:43，翻到嚟東京啦已經。歡迎大家收睇今日嘅呢個東京嘅8日7夜之旅嘅第3日啦。我哋已經結束咗咧富士山嘅旅程啦。我而家人就喺東京車站嗰邊嘅，咁我啱啱就搭咗新幹線翻返嚟東京嗰邊。咁而家呢個時間咧，咁其實就係3:49啦已經。係啦，咁首先要做嘅事情咧，就係咧我諗住將我呢個行完富士山嘅裝束咧，去再執一執先，係啦。咁然後咧再整呢一個行李裏邊咧，咁然後咧我哋就翻去上野嗰邊。咁因為咧我就係住喺上野嗰邊嘅，咁我就 book 咗上野一個嘅膠囊旅館啦。咁就唔係好貴嘅啫，好似係6晚，唔知5晚定6晚啦。咁啊6嚿幾水港紙，即係平均每一晚咧8蚊。咁我覺得都幾平下嘅。咁當然啦，第一件事要做啦，咁就係咧，我哋先攞翻個行李先，係啦。咁我而家就喺新幹線嘅月台，應該就我哋會去八重洲南口嗰邊嘅。好啊，大家咁啊，終於翻嚟咧，我存放 locker、存放行李嘅一個地方，係啦。咁咧，我唔知佢會額外收費啊，因為我咧喺呢度咧 hold 咗2日啊。請選擇鑰匙的打開方法。我呢度咧，我 hold 咗2日，我 QR code 啦直接。我有影低相咁，所以咧可以攞個 QR code 出嚟掃。放大啲先。請在確認內容後點擊確認按鈕。都話咗啦，追加稅收16,100。請選擇支付方法。追加1800。發行收據，請領取收據。領取收據後，鎖將會打開。請從指示燈閃爍的櫃子中取出物品，關上門，然後拉下手柄。我哋係 keep 晒呢度。好，跟住落嚟咧就搭地鐵去上野站啦。唔使。我哋就去搭入比谷線啦嚇，咁就由呢個東京車站就去上野。不過我要睇下入比谷線喺邊度可以搭先。咁我諗過啦嚇，我決定都係搭翻山手線去會好啲，係啦，8零蚊，8零yen又唔係好貴。我哋就搭山手線去上野啦。因為其實山手線都好多人，好正常啦嚇，因為都差唔多到收市啦。今日其實係平日嚟嘅，係22號。感覺上都好多人，冇位坐啦，我哋企啦。反正去上野都好快嘅啫，呢個站嗰度經過車站。住咗廣播唔知係咪？我之前嚟東京個廣播都好似唔係咁咯。哇！到咗上野啦 ，Ueno。咁我睇翻個 Google Map 個路線圖話咧，我哋可能要兜多少個溜啦呢條路啦，我先會去到嗰個 hostel 嗰邊。咁要行，好似唔知係咪行10分鐘路嗰度，有一段距離啊嚇，距離上野站。
咁但係咧，我選擇 book 喺上野站附近係因為咧，我吸取翻上次嚟東京嘅教訓。係啦，上次大家知啊嘛，我上次住喺南千住，仲要行多10分鐘路嗰個位。本身嗰個地方咧已經唔係好近地鐵站。今次我選擇住就係住近少少交通樞紐地方，上野呢啲地區，咁會方便啲。好，咁喺呢個咩公園改嗰邊，畫頭小心碰頭。哇！我哋呢邊掉咗去。呢個地方大家仲記唔記得啊？我哋上次嚟東京嗰陣咧，就係搭嗰個京成上野線，就喺呢個站。係。如果你話想返機場嘅話咧，呢個地方都係一個幾方便嘅選擇，因為呢度係可以搭京成上野線，就可以返去成田機場36分鐘之內到。哇！上野站咧都真係幾大喎，佢啲出口咧都係分佈喺唔同地方，即係佢唔會連通嘅。咁我哋要去個公園機就喺前面，唔係啱啱嗰個位。咁所以其實呢個地方都要兜啲遠。我睇下有冇得搭 lift 先。呢度咧係可以望到晴空塔嘅呢度，係呢度係可以望到晴空塔。咁其實咧佢呢個位啊，其實佢離淺草都好近，所以咧想去淺草地區咧，其實我覺得其實行路都行到。大家咁啊，終於到啦！佢係 JAZ Hostel， 睇嚟就係我 book 嗰間，睇個樣都好似。我哋其實行咗10分鐘左右啦，咁而家就係依家係4點34分嘅，咁我哋都夠時間可以 check in。係佢呢個係3點鐘就可以 check in 嘅，咁我哋就入去 check in 先。就係呢度，呢個入口呢度嘛，應該係。好啦，咁啊做完一個簡單 check in 之後咧，咁跟住咧就係啦，確認咗我哋嘅床位係幾多號啦。咁於是乎咧，我就將個行李搬上去。不過咧，呢間嘢有個好大缺點就係咧冇電梯，所以咧我哋係要抬呢部 keep 上3樓。啊！哇，好彩我呢個喼唔算好重，都好輕其實。咁我到啦3樓。哎呀，3樓。我想先睇一睇下我哋嘅床位。咁點解我會選擇揀呢間咧？咁其實就因為我睇落去咧，我覺得其實都幾乾淨，而且性價比都好似 OK。咁上次住嗰間嘢就其實貴過呢度，同大家講係貴過呢度。咁呢度就係 hostel 啦，即係其實係一個 area 咧，咁有幾張床，咁就有啲人會喺度瞓覺咁樣嘅。咁當然啦，有呢個嘅呢啲咁簾布啦，係咪先？即係好似咁嘅樣咧，不過呢度我見冇人，應該都 OK。有人嘅話就唔方便影啦，係咪先？唉，就係呢度。係啦，咁個房間就係咁嘅樣嘅，有一張床咁樣咧，咁然後即係就咁瞓落去就 OK 啦，係咪先？咁感覺上其實我覺得應該都瞓得到嘅，係咪？即係喺呢度其實我係會 stay 今晚啦，跟住聽晚，然後仲有就係 last day 嗰晚。即係其實我呢度我有瞓3晚嘅，咁因為其實當中有幾日咧，我會去咗其他地方度瞓嘅，咁所以咧就喺呢個地方我就瞓3晚咁樣嘅。係咯，咁啊就大致上啦，咁我就喺度先執一執嘢先，係啦，即係包括其實我諗住想沖個涼先，咁然後咧就因為我而家我電話同埋我呢個 cam 啦就冇電啦，係咪先？咁所以我諗住就先插個電先，沖個涼插個電，咁然後就唞陣間。咁我哋下一個 trip 咧，咁就會夜晚就起行嘅。係啦，咁我哋下一個 trip 咧，咁就會夜晚就起行，咁我就會諗住去秋葉原嗰邊，係啦，冇錯，我哋又再次去秋葉原嗰邊。咁當然呢個夜晚嘅事啦。咁依家幾多點啊？
咁依家咁就係5點啦已經，咁喺度 stay 1至2個鐘，差唔多7點嘅時候咧，我哋就出發去秋葉原嗰邊揾食。一陣見啊各位。喂，晚上好啊大家，咁啊依家咧咁我就啱啱由我喺嗰個 hostel 嗰邊嘅出嚟啦。咁跟住嚟咧，我哋就會前往秋葉原。咁啊，秋葉原嗰邊咧，咁周圍係行下街同埋去揾食嘅，即係食下晚餐呢啲。咁而家其實見到個天色就暗咗好多啊嘛。咁其實就原來其實已經係夜晚嘅啦。咁正話咧喺個 hostel 裏面啦，咁啊執行李啦，咁然後咧就沖埋個涼啦已經。咁同時間啦即係冇諗過原來好乸攰啊！即係沖完個涼之後咧，咁啊喺嗰邊啦就瞓咗一陣間。一瞓嘅話咧，就已經瞓到已經天黑啦。本身其實咧，我有個行程就話咧諗住想去呢個東京鐵塔嘅。咁我嗰個時候咧，咁就 book 咗係6點搭2啦，咁就想去呢個東京鐵塔嘅。咁但係好明顯啦以我呢個精神狀態咧，我覺得我唔會行出去上去。咁所以咧，我就決定啦，就改一個行程。我就諗住咧，就先去秋葉原嗰邊啦，咁啊真係行下食嘢。咁如果咧情況 OK 嘅話咧我就先會上去呢個東京鐵塔嗰邊嘅。咁而家咧我就行緊去上野站啦。因為其實咧想要去秋葉原嘅話咧咁喺呢一度咧，咁你可以選擇搭地鐵，又或者搭 JR 都得嘅。咁我冇乜所謂啦，我覺得搭地鐵啊搭 JR 比較好嘅，我覺得只要去到 OK 嘅。唉，終於行咗嚟上野站啦！其實我諗緊咧，由我啱啱嗰個 hostel 行過嚟呢度咧，咁其實可能會仲好過我正話我由即係公園嗰邊行過去喎。呢邊其實都可以通去上野站，係咯。即係其實 Google Map 係老店喎，而家帶咗一個咧，完全一個唔係咁好嘅路線。其實行呢度可能好啲。好，我哋就而家搭呢個山手線啦，就前往呢個嘅秋葉原啦。我哋去到嗰邊再會。因為其實呢度咧都係入比谷線嘅，咁入比谷線咧其實亦都可以去秋葉原嘅。上次我哋都好似搭嗰個嘅入比谷線去秋葉原嗰邊。就不過咧，上野站其實好乸大嘅，想要揾到我自己想要打嗰條線，就要行一段距離。大家知唔知道我哋要搭咩線？山手線啱啱講咗咯。其實冇乜所謂啦。我哋如果要去秋葉原嘅話咧，你呢邊搭地鐵都得嘅。不過咧，我見話咧搭地鐵好似話會貴喎，搭山手線喎，喺堅定樓咧，大家。你哋有冇人住開呢啲東京嘅，可以話俾我知道？呢度搭地鐵係咪貴過搭 JR？ 我唔知道。品川，係咪呢度會好啲？上和 JJ 線，山手線好似行對面啲。我哋而家係真係 relax 放鬆，唔好咁講究任何嘢，係咪先？蕩失路咪唔緊要咯，你咪咩咯，咪當我去第二地探索地方啦，係咪先啊？你對一個地方咧，你探索得越多，你就對你自然就會越嚟越熟嘅啊！好，就係呢度啦。咦，我哋可能喺嗰邊落活嗰啲。我哋今次就搭翻去東京方向啦嚇，咁我哋就搭2個站啦。咦，其實都唔使話山手線啊，呢個京濱東北線都經秋葉原，咁就見車就上啦我哋。衝啊！哇！上車！衝啊！聽到個音樂真係特別3。好，上咗車啦。
the left side will open. Please change your for the Goto Line local service, the Hibiya subway line, and the Tsukuba Express line. 呢度就係秋葉原啦，我哋時隔3個月造訪東京，咁啊再次嚟到呢個秋葉原。ドアが閉まります。ご注意ください。時隔3個月之後呢，咁我哋又再次嚟到呢個秋葉原啦。咁我哋到底嚟秋葉原度到底係做啲咩呢？同埋啱啱我講話揾食係到底係講咩意思呢？因為可能就話啦，有啲人話，唔通卡納你諗住去女僕咖啡？正確，大家冇錯，我就係要去女僕咖啡嗰度體驗一下。因為上次嚟秋葉原嗰個時候呢，咁嗰個時候呢，其實就比較夜啦嚇，咁其實女僕咖啡已經閂門㗎啦。咁但係今次呢，咁啊有機會啦，就俾我哋嚟呢個嘅秋葉原啦。咁而家時間都好早，係咪先？咁所以呢，其實我哋係可以去體驗一次啦嚇，佢一個女僕咖啡。咁就順便就食埋晚餐咁樣嘅。好，146 yen 就嚟到秋葉原。我睇下地圖先。其實咧，我而家睇個地圖咧，就我諗住指向一個咧女僕嘅咖啡啦。咁佢其實離個車站其實好近嘅，咁我哋行幾分鐘都到。咁但係冇諗過咧，即係我哋又有機會去做放呢個嘅秋葉原啦。成日聽啲人講話秋葉原啦嚇，日頭係電器街先，即係可以買咩電器。咁但係咧，當嚟到夜晚嘅時候咧，佢就會搖身成為一個即係可能好乸多御宅啦，會中意去嘅地方啦。即係佢呢度有好多女僕咖啡嘅。咁同時間啦，亦都就係我上次都有講過話啦，就係咧會有啲女喺街邊度，唔知係喺度企喺度唔知做乜嘢嗰啲咧。我哋見唔見到啊？前面就已經有一個啦。其實我喺度諗緊咧，其實我一開頭我喺度諗緊就係咧，去秋葉原咧，可能食普通，即係普通咁食個拉麵啊，或者食嗰啲燒肉啊點樣。咁唔係喎，咁既然你話嚟秋葉原咧，咁啊最大特色梗係女僕咖啡係咪啊？咁喂，既然上次冇嚟到啦，係咪先？咁不如今次體驗一下到底一個人啊喺呢個嘅秋葉原嗰邊啦。enjoy 呢個女僕咖啡啊！即係如果對於一啲咧唔識講日文嘅人嚟講，好似我自己咁樣啦，咁到底係咩感覺咧？咁我就會藉住我自己嘅體驗啦，就話俾大家知道嘅。好我估應該就轉右，睇下往嗰間嘢邊度先。嗰間嘢評分係4.9分，不過我唔知道使唔使 book 台啦。就係大概喺呢度，係咪？佢有冇名？咩女僕主題咖啡店叫做？都係呢度啊，係啊，就係呢度，要10樓。好啦，咁卡達咧，咁為大家去帶來呢個嘅難得忘嘅體驗啦突破女僕咖啡雖然小弟就唔識講日文啦咁但係唔緊要，唔識講日文咧聽啲人講嘅話咧，唔識講乜日文都唔緊要嘅咁佢都會招待你嘅。不過我有個問題就係話咧我唔知道到時候可唔可以拍片我聽啲人講話係應該唔拍得片，影相係得，但係好似唔拍得片嘅。咁我唔知道啦我哋去睇一睇下先。咁如果真係唔拍得片嘅話，咁可能影相為主咯，一係。咁亦都係純粹你話一個人嚟呢個東京咧，咁嘅嗰個新嘅體驗，我覺得咁就 OK。好啦，嗱咁前面嗰度話禁止拍攝。Please tell me your favorite animal. Favorite animal. Cat. A cat. Okay. Me too. I love cat.
喵喵。かわいい。ちょっとペタピ。啊，Q猫，Q猫。キュート猫。さあな。OK。哇！大家你望下，因為呢個係蜜瓜梳打啦，咁然後佢呢個係一個荷包蛋啦，咁佢呢個荷包蛋其實佢唔記得同大家講，佢呢個係一式級步嚟嘅，係一個套餐嚟嘅。咁我呢個荷包呢個咪呢個叫咩蛋包飯係啦，咁佢有啲形狀咧，咁我哋自己決定啦，咁可以叫嗰啲女僕姐姐啦，咁去畫出嚟咁樣嘅。いただきます。我唔係啦。みんなで撮るの？いいねいいね。いいねいいね。かわいい。好啦，大家 enjoy 完呢一個嘅女僕主題嘅咖啡廳啦，已經。咁我有咩感受呢？可能有啲人會問我話，其實呢，我覺得就係一個比較新穎嘅體驗嚟嘅。因為呢，其實我之前呢都未接觸過呢一類嗰啲主題嗰啲咖啡，即係嗰啲咖啡啦。咁我覺得呢，其實呢，原來呢喺東京呢，即係佢呢一類嗰啲女僕咖啡呢啲類型呢，其實係做得幾正宗啊！我覺得真係。我唔知香港啲點樣樣啦。咁但係其實至少我嚟到呢個地方呢，咁體驗一個呢，即係嚟到呢個秋葉原呢，去體驗呢佢呢種嘅 service 呢，我覺得其實呢，我都會俾好高分嘅。雖然話啦，價錢又貴咗啲啦，大家知唔知我最後使咗幾多錢？6300幾 yen。佢呢個6300幾 yen 呢，咁其實係只不過係一個 couple 嗰個套餐，即係食飯個套餐。咁當然啦，仲有支熒光棒啦。咁支熒光棒呢，其實就係即係咁啱啦，有個女僕表演嘅時候呢，咁我就攞住啲棒揮下揮下咁樣咧。食物方面嘅話呢，我覺得都 OK 嘅，其實幾好食嘅都係 nice。咁當然啦，正如我啱啱所講話啦嚇，其實入邊啦嚇就係唔可以影同埋拍女僕嘅。咁當然啦，為咗保障翻你嘅私隱啦，係咪先？咁但係咧，我盡可能啦，咁就去俾大家去感受一下咧，其實女僕咖啡嘅一種氛圍啦。我覺得係幾有意思。如果大家你哋有機會可以試嘅時候，我可以試下。咁當然啦，其實當中咧，我覺得最大嘅缺點就係，因為咧，其實我就唔係話好點樣聽得明日文啦。咁所以咧，其實入到去咧，就好似感覺上咧，好似打開一個機咁樣咧，一個即係啲人講日文咧，然後日文字幕咁樣，你完全聽唔明佢講咩。係啦，咁啊，所以就話咧嚇，如果你哋識翻少少日文嘅話咧，其實我覺得係會好啲。咁當然啦，就算唔識日文，其實都唔緊要嘅，因為咧，我見其實佢哋咧都係會有啲翻譯咁樣咧。咁所以我覺得其實整體上嚟講都唔會話差到去邊。咁就我哋之後嚟咧就去下一個地方啦。咁其實我諗嚟諗去，我都係覺得咧，都係去個鐵塔會好啲。咁因為其實遲啲咧嗰幾日咧，我就唔會喺東京嗰邊啦，我就分別去咗附近啲近郊地區啦嚇。咁所以話咧東京鐵塔咧應該都係得今日或者再之後嗰幾日之後臨走前嗰一兩日應該都可以上去。咁但我建議依家去會好啲啦，因為依家其實我見個時間都仲早。鐵塔嗰邊咧其實就11點鐘閂門嘅。咁依家就係9點鐘啦，我哋其實亦都可以去睇下，或者我哋上去睇下風景咁樣。咁由呢度去鐵塔咧，咁就要搭呢個 Hibiya Line 啦，即係入比谷線。行街記錄，行街記錄都要唔緊要啦，大把電啊，爭在用埋佢，影行街記錄。呢度咧就係秋葉原嘅夜街嘅街頭嘅實景啦。我哋而家就喺呢度周圍行下先，睇下兜下圈啊點樣樣。
不過我想講，我有啲腳痛，係咪因為行完山嚟行到腳痛？呢度7月園站啦，睇下車站嘅另一邊點樣先。咦，睇來我哋兜咗圈。呢一個地方係咪上次有嚟過呢？好似係喎。不過我哋唔係搭 JR 啦，我哋搭地鐵，因為咧上次我哋搭 JR 咧去嗰個鐵塔咧，我哋喺一個站落車要再行好啦遠。但係其實咧，仲有個更加快嘅方法可以去到，就係搭嗰個入地谷線，咁就會離鐵塔會近啲嘅。好啦，大家到啦，咁啊呢度咧咁就係神谷町係啦。入地谷線，咁呢度距離個鐵塔就比較近，我哋就喺呢度地方搭車啦，唔係呢度地方出。209蚊呢個。咁我哋就由呢度行出去個東京鐵塔嗰邊啦。似乎我見到東京鐵塔嘅塔尖。不過好似唔係話睇得清楚，我決定行近啲再睇下先。哇！原來已經10點鐘啦，大家。10點鐘佢仲會佢仲俾唔俾我哋上去嘅咧？話説。哇！不過咧講真，其實我自己都已經有啲攰，有啲唔係好想上。好眼瞓，啱啱搭地鐵嗰陣，都已經想瞌眼瞓。Tokyo Tower 行多380米就到啦。我哋轉咗，就望到非常之壯觀嘅東京鐵塔。我見到上面仲有人咧，應該我哋可以仲，我哋有機會可以上去嘅。東京鐵塔，我哋過馬路。上次咧我哋3月份嗰陣咧都有嚟過東京鐵塔嘅，咁係 last day 嗰日。咁但係嗰個時候咁就係已經好夜㗎啦，已經11點12點鐘。
亦都見證住就係咧嗰座塔咧熄燈啦，係咪先？咁今次我哋就稍微就早啲啦，我哋10點鐘，睇下有冇機會話我哋上去睇下夜景。同埋我想試一試下就係咧，我之前我預訂咗一張飛，咁但係問題就係嗰張飛已經過時㗎啦，睇下仲用唔用得先。冇記錯，佢好似有2層。就呢度。其實咧，夜晚嘅東京鐵塔係幾靚嘅。咁睇我哋可唔可以上最頂咧？佢有2層嘅，同晴空塔一樣都有2層呢度。即將關門，我哋入去先。如果就算真係有得入，但係要排隊先去上去，咁咪冇咯，係咪啊？佢上面寫住話 last admission 咩啊？佢上面寫住話 last admission 係10點半嘅，咁而家就仲未到啦，即係話我哋都有機會上去。咁佢有 main desk 同埋呢個 top desk 嘅。如果想要去嗰個 top desk 嘅話咧，咁就要3300嘅。如果要去網上買飛就平啲。如果係現場買飛就要3500 yen。如果你唔去個 top desk 嘅話，你淨係去嗰個 main desk， 即係最前面嗰個位嘅話咧，咁就係只需要1500 yen嘅啫，係啦。咁但係留意翻喎，如果要想去嗰個 top desk 嘅話咧，係最遲係10點15分嘅。咁好明顯依家就嚟截啦。而家其實距離15分就仲有9分鐘。如果我哋趕唔切嘅話咧，我哋就上唔到最頂嗰個位。但係最頂一個就貴啲啊，3300，即係100零蚊港紙啦。找緊時間，我哋上一轉就返去啦，睇夜景。因為咧過幾日咧，我哋會去嗰個Shibuya Sky，但係Shibuya Sky咧就唔係睇夜景，係因為我 book 唔到夜晚個場次，太多人。嗱，呢度就係個塔底啦，亦即係我哋上次嚟嘅嗰個地方。我唔知道我而家手上嗰張飛用唔用得啊，但係佢係好明顯唔係呢個時間。睇下博懵，睇下可唔可以博懵攞我張過期嘅張 QR code 去入個 top desk 嗰邊。哇，好靚呢度！你見到地下有啲熒光咧，會發光。你見到咧，我呢個嘅手帶咧都係發咗光，我覺得神奇呢度。我手帶係發光，咁其他人件衫都好似發光，好神奇！我覺得呢個地方真係好啦，我哋首次參觀呢個嘅 Tokyo Tower 啦。上次我哋就冇上去嘅。買飛咧就係右邊，上去就係中間呢幾部 lift。睇下用唔用得先。你見到我呢個 QR code 我可以問下。
大家咁我啱啱就問個 staff 咧，佢上面寫住話咧6:15，我仲以為係即係你話6:15要入場，其實佢話係6:15就係可以用。6:15之後係可以用嘅，咁所以我哋而家係用得，但問題係咧，啱啱我就問咗話，原來嗰個 top desk 嘅飛已經 sold out 咗。Yeah, buy from the website. Yeah, but you are too late. You were supposed to come at 6:15, and now it's done. You can only go to the main deck. Yeah, Okay. never mind. It's okay. It's okay. Okay, thank you. Ticket to begin. 好啦。咁所以我哋只可以去用 main desk， 即係150米嗰度，上唔到250米啦。本身如果依家要買，其實都買唔到，因為買晒啲飛，我哋有少延我哋。再加埋咧，其實我哋超咗時。如果你話6:15，我哋都可以頂到。お近くの窓からは外の景色ご覧いただけます。This is main deck second floor。すごい。どうなってる？そっち。我哋而家上緊去個 main desk 嗰邊。お待たせいたしました。まもなくメインデッキ2階に到着でございます。トップデッキ3両参加のお客様は右側でありますトップデッキゲートへお進みくださいませ。This is main deck second floor. Pause top deck south. Please proceed to the right. Have a nice time. お待たせいたしました。到咯。啱啱我講到邊度咧？就係話咧，就算我而家買嘅話咧，都買唔到，因為 sold out 咗啦。咁如果我哋再早啲6:15咧，其實可以上到嘅，但係因為我哋過咗時啊，咁所以咧只能夠用呢張曲咧就上到去呢個150米啦。咁我哋係上唔到250米嗰邊。咁但係都好啊，起碼知道叫個曲可以用。如果唔係咧，你都夾硬要再俾多1500去買。好彩我張曲仲用到啊！好啊，咁既然係咁就我哋都係參觀。其實呢度就冇嗰個 Sky Tree 高嘅，即係 Tokyo Sky Tree。咁但係就我哋都可以睇下夜景。呢個係最後機會啊，大家，因為咧呢個已經係我 trip 裏面最後一次睇東京夜景。係啦，再之後咧咁就唔係夜景啦，之後就冇咩嘢睇。咁呢度就冇 Sky Tree 睇夜景咁震撼啦，因為佢始終唔夠 Sky Tree 嗰邊高。上次我去嗰個 Sky Tree， 佢睇個夜景係超靚，呢度就唔係啦，呢度就係睇佢市區嗰啲夜景。嗱，俾大家睇下個夜景係咁樣，可能有啲暗啦環境，我睇下有冇得較光啲先。唔知睇下出嚟嘅效果點樣啦。我而家用緊個 Insta360 Pro Max 去影，即係個類似 GoPro 嘅物體咧。唔知係呢邊係邊一邊咧？我想講咧，佢呢個高度咧，就好似我哋而家係40幾樓嗰種感覺，係咪啊？40幾樓都係100零米咁樣咧。Top desk case， 我哋就上唔到最高。咁所以話咧，我哋今日咧東京嘅8日7夜之旅嘅第3日啦，我哋就上到嚟呢個 Tokyo Tower， 我覺得都 OK 嘅，係啦，夜景都 OK。不過就我覺得相比於之前我去過 Sky Tree 就呢度就冇咁震撼嘅，係啦。咁但係我覺得都 OK 嘅。票價方面其實Sky Tree 要貴啲嘅 ，Tokyo Tower 就平啲。咁當然啦，始終高度唔同，係咪先？好，我哋其實個環境就係咁樣咯，我哋可以行成個一圈咁樣，然後就睇夜景咁樣。呢度可以望到 Sky Tree 喎，喺前面就大家。好，咁影相為主喺呢度。
嗰啲燈光效果喺呢一度。好啦，咁啊喺呢度 stay 一段時間之後就差唔多。其實我亦都就買咗啲手信啦，即係喺呢度嘅有啲商店咧，咁啊買一啲嘢。好，咁我哋就翻去啦，翻去呢個上野嗰個 hostel 嗰邊。再見啦 ，Tokyo Tower 啊，雖然好似都唔係話逗留得好耐。咦，走好似唔係呢條橋，喺呢個方向。其實我覺得 Tokyo Tower 咧呢個地方外觀睇會靚啲，上面嘅話就冇 Sky Tree 睇嘅景色咁靚。出口喺呢度。哦，可能係因為我哋冇上佢 Top Desk 啊。咦，佢仲有 M1， 唔通佢有2層？下面原來仲有一間咖啡嘅，可以飲嘢咩嘢？我估應該都已經3門嘅。唔緊要。喺臨翻去個 hostel 之前，我又係去7啊、Family Mart 買啲零食啊，乜鬼嘢啲。哇！佢呢度仲有，你睇埋啦呢度。佢攞一層就呢度嘅，原來有2層呢度。哇！呢度，我知呢度好大間，望到都覺得驚啊！佢呢度咧直接望落地下，你會 feel 到哇，好似就係想跌咗落去嘅感覺，好刺激啊！跟住呢度有啲展覽，跟住咧呢啲咁嘅地氈咧就有啲試過嘅錯過嘅感覺，就好似曲咁樣，但係實唔係平，試過錯過嚟嘅啫。佢呢度咧有個地方可以食雪糕啊點樣，但係閂咗門啦。係啊，咁所以咧都係冇緣分嚟呢度 enjoy 啊點樣。不過呢度都整體上嚟講，好似比上面仲靚，唔知點解我覺得。佢呢度比上面仲靚。好喂，真係走啦，喺呢個地方走。好啦，咁啊落翻嚟呢個嘅地面之後咧，咁跟住咧佢就會途經咧，咁就有一個商店啦，咁就可以買啲嘢咁樣。咁啱喺上面嗰間嘢其實就已經閂門啦。咁如果閂咗門嘅話咧，咁就又可以落嚟呢度買嘢。呢邊好似冇咁早閂嘅。好，咁睇完之後就真係落翻嚟地面啦。好，大家咁啊，而家就翻去啦。咁我諗住就都會沿路搭翻呢個嘅 Hibiya Line 咁樣嘅。咁我就會搭翻 Hibiya Line 啦，會翻去上野嗰邊。咁我睇翻原來車程都有啲遠啊，要搭50零分鐘車。翻到去個 hostel 都已經11點幾嘅，係啦。咁因為其實即係之前就我 check in 嘅時候咧嗰個人有同我講話如果過咗10點鐘嘅話咧，咁要入後門嘅，係啦。咁我好彩我影低個 password 啫，咁我知點樣入。咁同埋咧，因為 hostel 咧咁有人住嘅緣故，即係佢一個共享空間嚟咁先。咁所以咧，轉頭做總結嘅地方咧，就唔會喺我瞓嗰個地方嘅，係啦，因為會嘈住其他人。咁所以咧，就會喺個下面嗰個位做個總結啦，即係嗰個唔知大廳啦，係一個大廳去做總結。咁當然啦，之前我都會去先買翻啲去7啦 Family Mart 買啲嘢飲啊、零食，或者聽日做個早餐你都好唔少。好啦，大家咁啊，終於翻嚟呢個嘅 hostel 啦。咁依家呢個時間其實已經係12點鐘啦。咁啊，翻到上去之後咧，咁啊做翻今日嘅總結先。不過咧，我喺度諗緊嘅問題就係話咧，如果我而家做總結嘅話咧，會唔會嘈到啲人？
我喺下面嘅一個共享空間度咧，咁啊又比較安靜，咁我又唔係好方便講嘢，係咪先？咁你話翻到去個房間度，咁如果有人瞓覺嘅話，咪嘈住佢哋咯。咁睇下我可唔可以試下壓低嘅聲線，即係大家又聽得到，咁又唔至於發出好大嘅噪音啦。好啦，今日咁多位，今日就已經就翻到嚟呢個民宿啦。咁呢個嘅8日7夜之旅嘅第3日就終於結束咗啦。係啦，咁餘下呢，今日仲有5日係咪先？咁其實而家一半都未到，同大家講。係啦，咁啊簡短嘅講個總結先啦。咁今日其實基本上都係談富士山嘅啦。咁呢啲富士山啲嘢，其實我之前已經講咗先，咁所以我呢度唔總結啦。咁淨係講夜晚一段啦。咁夜晚我哋就去咗秋葉原嗰度呢，就去咗個女僕咖啡嗰度啦。咁原來咧，其實都 feel 到咧，秋葉原嗰邊咧，佢啲日本嘅啲文化咧，其實佢都比較做得係比較正宗嘅。咁對我嚟講咧，我覺得都比較新鮮。咁再之後啦，咁就去咗東京鐵塔嗰邊。咁但係可惜東京鐵塔嗰邊其實已經好夜㗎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哋係冇辦法咧上到去最 top 嗰個 top desk，算係少少嘅遺憾啦，我覺得。不過咧，相比起我之前我去 Sky Tree，其實我覺得Tokyo Tower， 我覺得就冇咩特別。我個人認為其實好睇嘅話咧，應該係 Sky Tree 嗰邊好睇啲。咁當然啦，Sky Tree 嗰邊嘅票價會貴啲啦。好，今日一日嘅行程就去到呢度啦。咁我哋聽日咧，咁就會去鎌倉嘅，大家係啦。上次就冇去到鎌倉，就有少少遺憾啦。咁我哋今次呢個8日7夜之旅咧嘅第4日咧，咁就會去鎌倉嘅。咁到時候就可能會搭嗰個叫做江之電啦。咁以及咧就會去一個江之島嗰邊咧，咁就去欣賞風景。如果可以嘅話咧，我都想睇埋日落同埋浸埋個溫泉。如果天氣好嘅話咧，甚至可以睇埋富士山。Anyway 啦嚇，咁都希望聽日嘅行程會順利啦。我就係原有斯卡特啦。咁啊，今日嘅東京嘅8日7夜之旅嘅第3日就喺度結束啦。晚安啊，東京！冇咁早瞓住啊，大家！我而家仲食緊嘢。其實個原因好簡單，因為喺臨瞓之前呢，我梗係唔會忘記啦，梗係要清為咗啲體力值去先。其實我喺富士山嗰日，我係冇清過體力值，因為我嗰日冇心情清，好懶。